第一次整啫啫雞煲，雖然賣相唔係好掂，但係味道都唔錯，仲煲咗個海參花膠湯俾我老公補下身。買咗2隻雞返嚟，雞髀同雞翼就用嚟做啫啫煲，雞胸同雞骨就拎嚟煲湯。我唔識斬雞，所以用剪刀將佢剪開。屋企冇人中意食雞胸，所以拎嚟煲湯就唔會嘥咗佢。記得剝咗啲皮先煲湯，冇咁肥。呢啲雞骨一陣飛水拎嚟煲湯，呢啲就拎嚟整啫啫雞煲。我唔識斬雞，所以索性就將佢起骨。起骨一定要小心，唔好戒到手。拆出嚟嘅骨放埋入去煲湯，唔好嘥咗佢。之後將個雞髀肉一開4，提前醃一醃啲雞肉會更加入味。調味料有白胡椒粉、料酒，大概1茶匙嘅鹽，半茶匙糖，粟米澱粉1茶匙多啲。然之後將佢撈均勻，噴少少油醃佢1個鐘。雞骨飛水之後，將佢放入高壓煲，加埋啲花膠、海參入去，同埋啲紅棗、蜜棗、桂圓、肉薑。倒晒入去之後，我哋就加水冚蓋，上氣之後計時半個鐘。啲湯煲緊，咁我哋嚟煎下啲雞髀肉先。冰櫃仲有幾隻鮑魚，就放埋入去個雞煲度一齊啫佢。鮑魚稍為煎一煎佢就夠，煎太耐怕佢會老。啲雞肉都可以夾起身。響個砂煲入邊將啲紅蔥頭、薑、蒜一齊炒香。炒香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倒入煎好嘅雞髀肉，同埋幾隻鮑魚仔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倒埋調好嘅醬汁，我會先加1半嘅醬汁，之後試咗味唔夠鹹再可以繼續加，如果唔係太鹹就夠唔到噶啦。之後冚蓋開細火，廣東米酒用晒，我就用料酒代替，燜佢7分鐘，打開個蓋將佢攪一攪。咁呢個時候可以試下味，唔係好夠味，所以我又加咗少少醬汁。撈均勻之後，我哋加少少蔥花去裝飾下，冚蓋再燜佢2分鐘。第一次整啫啫雞煲，你哋覺得合唔合格先？我自己覺得還可以，至少屋企嗰3個男人將個雞煲食晒。個湯夠鐘之後，打開個蓋將啲油片咗先，加啲鹽之後冚蓋大火煲佢10分鐘。老公揾錢辛苦，煲多啲靚湯俾佢飲，身體健康先可以揾更多錢俾我哋生仔乸使啊嘛。簡簡單單又一餐，今晚有啫啫雞煲、白灼菜心、海參花膠雞湯。